點前已經嚟到啦，好癲啊！好好玩啊呢個！而家7點45分，嚟到咁樣。呢個我嘅房卡同埋我嘅一啲浴衣啊、毛巾啊、一次性拖鞋，我未着咯，而家赤腳，好搞笑。今晚間房啦，係咁啊，其實都幾有私隱度，100幾蚊啫喎 ，OK 啦，仲有張台仔，佢呢度有張可以做櫃墊或者坐墊咯，咁我今晚可以喺度煲劇啊，做下自己嘢。跟住呢邊就係沖涼嘅，我香港最得意嘅咧係呢度。咁有飯廳啦、飯台。香港我第一次見 hostel 係有浴缸咯。跟住就食呢間千房。我食啲嘢嘅可麗露啊！過嚟黑門市場，我係行路過嚟㗎。關東煮，勁想食。唔記得咗呢個叫咩葉啦，跟住一個炸蟹柳棒，同埋呢個天婦羅嘅帶子。今日係少食很多餐，所以而家飽咯。其實我冇食啲咩。4點幾，天未光就出發，冇人啊條街。我搭頭班車，6點前已經嚟到啦，好癲啊！感覺上仲未好多人。跑啊跑啊！好笑死！我跑到啦，7點半啦。哇！好驚仆街。哦，係第一個，黐線㗎！出邊有咁多人，而家7點45分，嚟到咁樣，個 wait time 我諗都1個鐘啦已經。而家要上去玩 Mario Kart 先。我行咗 single ride。落咗鏡 VR 眼鏡。最後等得最耐係呢個。佢呢度係有3個唔同顏色嘅蛋啦，咁陣間咧好似話見到相同顏色嘅蛋咧就撳佢就得㗎。哇，好靚啊！
係嗰個通道。玩大白鯊，好靚啊呢度 ！Oh my god！ 嚟到呢度有少少起雞皮嘅感覺，真係哇！東京都見過啦，呢度係有唔同 character 嘅魔像咯，我唔買啦。跟住我哋而家就嚟到霍格華茲，30分鐘 wait time， 我覺得都可以排，可以接受。只有20秒，唔玩啦，嘥咗1個鐘。呢條 Q 係賣 Butterbeer， 不過太長啦，我唔買啦。我最想睇一宿。買咗個 cookie。已經唔使再預約啦，呢個時候可以直接入。呢個係 Mario 嘅餐廳，好得意㗎！擺呢個牌喺張台度啦，咁陣間咧，佢哋就會直接送餐過嚟我張台度。幾得意喎！其實嗌個兒童餐仲Single Rider， 後面都冇人嘅。呢度有個保護盒，